大家，又係我。上次唔係，今次係教你哋點用燒餅修改器。上次教咗你點 download 㗎啦，今次教你點樣燒餅，唔係點用先啊。首先我哋算啦 ，block lunch 都算啦我。block lunch 啲嘢遲啲教啊。嗱，咁樣燒餅呢係可以點嘅呢？我建議你哋唔好用得太快，即係去到3或者5好啦。太快你會超叻㗎，你望下。3依家都已經好叻，5呢？嗱，係咪好叻啊？5已經好叻，如果我教到無限呢，真係叻到爆啊！轉身都快過人。嗱，係咪啊？超叻啊！所以最好呢，就係5同埋3啦。咁樣你哋就會問 rot 係點呢？唔係，有時係會 rot 係會咩㗎？錯誤嘅，即係你單唔到呢，唔係，即係話有時呢 rot 係不正確，呢啲係正常嘅。咁樣如果你覺得係咁嘅話呢，呢度咯，建議你哋單一個安卓油畫大師，建議你單一下。總之燒餅呢，因為要尊重翻佢嘅遊戲，建議你哋唔好用得太多，唔好太過分啦。總之用得好啦。